大家好，我係智慧兵哥。似咁個珠海市區山景豪宅，你覺得值幾錢一方呢？曾經4年前呢度賣緊3、4萬蚊一方，而家呢打5折出售，幾錢啊？22,000蚊成交。我哋而家嚟到17樓嘅實體人萬間，我哋係2梯3戶嘅。我哋而家中間呢戶呢係睇到最多山景嘅。咁入門口呢，我哋可以望到我哋有14米長嘅客廳。非常之誇張，3.6米左右嘅開間，入戶花園呢度可以睇到，哇係貴位，人哋呢一般都係20公分嘅，咁兵哥度下俾你睇，1、2兩攬多大多50公分，而且呢2、3米啊，真係誇張。嗱，我哋嘅廚房呢，我哋而家係做到玻璃膠標嘅，咁呢我哋而家都可以砌個牆，都可以我哋可以望到就係呢度擺個雙開門嘅冰箱位，空間呢 OK 嘅喎，非常之大氣。呢啲呢係我哋嘅交樓標準，嗰啲櫃呢廚房3件套全部都係有嘅。咁我哋客廳呢邊嗱，而家擺完個攤台，仲剩低個空間，哇！呢個位置仲空咗咁多。客廳呢度，哇！我哋係121平方嘅大3房嘅。我哋交樓嘅時候呢，呢度有個推拉門嘅嚇，因為我哋呢度係陽台，我哋可以望到我哋嘅山景，一線山景，哇！真係正。咁呢，我哋睇下第一個房間。第一個房間有啲特殊，點解呢？因為我哋成個房間呢，其實係從呢個位置到呢邊咁大嘅，但係咧，我哋而家改成咗2個房間，做成個書房，同埋呢度呢係實際上交樓呢係一個陽台嚟嘅，咁就直接連過嚟嘅。咁而家我哋改成個房間嗱，改成個房間呢擺1.8米嘅大床，而且呢再做個衣櫃，再做個書台，冇問題。而且呢望我哋嘅山景嘅，夠唔夠正？咁呢我哋咁呢個設計呢就多出咗個書房啦。咁後期呢你都可以唔要個書房，咁就成咗大3房。嗱，睇下我哋嘅書房。嗱，哇，係咪先？呢度係完全打通嘅。有咩唔明白嘅呢？兵哥 send 嗰個設計圖俾你。睇下我哋第一個洗手間，呢個洗手間呢係乾濕分離嘅。呢邊嘅價錢呢係22,000零蚊，帶埋精裝修，任揀嘅而且呢係套套現樓，總價呢大概270零萬到280零萬，帶埋精裝修。嗱，每一戶都係望山景嘅。呢個係兒童房，而家做到上下鋪嘅，下邊做櫃，上面瞓覺，空間仲好大。睇我哋嘅主人房，呢度呢改成咗4房。主人房呢，個洗手間呢唔對住床嘅。睇我哋嘅洗手間，洗手間係非常之大嘅，而且呢都係乾濕分離嘅。咁呢睇我哋主人房呢個景觀東南向，直接係望我哋山景。嗱，咁呢我哋仲有其他產品，其他產品係幾錢呢？我哋有小高層6層嘅。咁6層嘅單價呢，同埋呢20、30層嘅樓呢會平啲嘅。呢個20、30層咁平，因為呢度22,000幾，帶埋精裝修。6層嘅呢有112平方嘅，但係佢單價呢係24,000幾。咁呢我哋仲有樓王單位，樓王單位呢均價會更加高，32,000。咁呢個121平方嘅性價比係最高嘅豪宅山景嘅。跟住兵哥呢，再睇下我哋嘅112平方嘅。我哋而家來到133平方嘅，總高呢佢係3.3米嘅，成個市區嘅豪宅呢係非常之少嘅，基本呢都係屬於3米。咁呢個戶型呢總價呢會貴啲，因為佢均價係32,000蚊嘅。入門口可以望到呢個房間同埋客廳係打通嘅。咁呢到時候呢，如果你唔中意多一個房間，可以做成大3房，或者呢邊全部打通。咁我哋嘅客廳呢就有差唔多40-50個平方。嗱，我哋從呢邊可以望到嘅一線山景。如果呢一隻戶型呢係133平方，咁呢你話中意小高層，咁呢又唔接受咁貴嘅價錢，冇問題。我哋有一個112平方嘅，就少咗一個房間，但係呢嗰個價碼呢比呢度平差唔多1萬蚊一方，24,500就少一個房間，其他裏邊係一模一樣嘅，總價呢係280萬左右。呢一隻呢總價要個超400萬，係珠海市區小高層嚟講係6層嘅，係非常之少，幾乎冇有，幾乎嘅價錢呢要去到4萬幾。呢個戶型呢只要3萬幾，南北通透，雙陽台嘅，兩邊都係望我哋嘅小區綠化，同埋望我哋嘅山景嘅。咁呢睇下我哋嘅廚房，我哋嘅廚房嘅空間呢唔係特別大，但係呢係夠使嘅，有個大窗戶。呢啲呢都係我哋個交樓標準，而且呢我哋個冰箱位呢比其他仲要大好多嘅。嗱，呢個冰箱位嘅空間非常之大氣嘅。咁呢我哋個門呢都係我哋個子母門嚟嘅。嗱，比正常嘅門呢要大一級，所以講呢豪宅係有佢嘅區別嘅。咁呢入嚟呢睇下我哋嘅右手邊第一個洗手間，呢個洗手間呢係乾濕分離，會大好多嘅。嗱，因為我哋有個飄台位都係贈送嘅。呢個洗手間呢大概有6個方左右，呢啲呢都係交樓標準嚟嘅，全部係石頭嚟嘅。
入嚟咧，睇下我哋個第二個房間，因為啱先第一個房間咧係連住客廳嘅，可以做房間，可以做客廳。呢個房間咧係兒童房，但係咧兒童房都好大嘅，嗰度做到個衣櫃，而且擺個書台，空間非常之足，係小區。OK， 咁睇下我哋個第三個房間。第三個房間咧，我哋可以望到就係望山景嘅嗱。咁咧，我哋可以買啲高樓層啲嘅。我哋而家20萬間喺2樓，呢個可以作為長輩房，可以擺張1.8米嘅大床，擺2個床頭櫃，再到個衣櫃，空間仲係非常之足。咁咧，睇下我哋嘅主人房。主人房咧可以望到個係入門口嗱，哇！呢個主人房夠唔夠正？直接望山景嘅，哇！真係大氣啊，成10個方。咁咧，另外一邊咧就係我哋個擺床嘅位置，哇！個飄台位送咗3個方，嗱，睇下衣櫃嗰邊，真係夠大啊！即係話呢隻戶型咧小高層32000均價，但係咧我哋有個縮細版112平方，另外嗰棟佢唔係樓王，但係咧佢都係小高層，總高6層，單價幾錢？24500，所以講咧我哋有2種產品，一直接睇山景嘅22500蚊，22000左右嘅。但係咧係121平方嘅大3房，可租4房，豪宅咧有啲區別，就係貴好多，睇過你自己會揀啱邊啲，呢啲貴1萬蚊一方。呢個位置咧，翻廣州大橋口岸咧，大概係40分鐘。翻我哋嘅珠海人民廣場，人民廣場咧係珠海最老牌嘅商場，大概係10分鐘左右。去到珠海市人業貝都係10分鐘，去到情侶路沙灘3到5分鐘。我哋樓下賣餸，生活非常之方便，去到海邊又非常之方便。如果呢個位置咧，之前咧最高峰係賣4-5萬蚊嘅，而家幾錢啊？只需要5折左右嘅價錢，真係非常之抵。其實高層咧係最抵嘅，單價只要22000。但係咧呢個豪宅咧，如果大家啱嘅咧，其實都可以過嚟睇下。如果中意咧，記得聯繫兵哥啦。呢期咧係咁先，拜拜。